俾住油去 cut 啦。好少睇，好少唔係咁樣扭啊！cut 線唔係咁樣發埋去㗎，咁樣唔得㗎。唔係咁扭軚，我頭先有冇咁扭軚啊？你睇下，唔可以咁扭㗎，好危險㗎，知唔知道啊？人哋冇預你咁樣發埋去㗎，你睇下其他車都唔會咁扭㗎。拉得太過開啦，對中間對直嘅3咯。直去。一個車位近嘅力士啦，上有你踩住嘅力士上，唔係起翻個嘅力士，你明唔明個意思啊？你停車啦嘛，熄車又得，好似完畢做咩啊？係啊！你咁都叫做人老師啊？唉，我真係服咗佢。點啊？識咗時啊？係啊！你好多嘢你記得啊！你真係識時一波啊！熄咗個 engine， 跟住先入一波扣實個轆啊！知唔知道啊？係。你點解要學車啊？你點解學車？我唔記得咗有冇問你啦。點解你嚟學車啊？點解要學車？你好想揸車啊？咩啊？你好想揸車啊？旅行嗰啲揸車咯。去旅行揸啫，係咪？係啊。香港唔揸嘅。係啊。既然旅行揸，你點解唔考自動波？我咪問過。